Hello， 大家估下我哋今日會去邊度玩？好緊，小心啊！呢個好。哥，呢個係邊個嚟㗎？LED TV, LED baby, LED watch the stars and count to three. Magic moments you will see on LED TV. 識玩㗎。LED baby, LED flying high, so wild and free. Adventures waiting, come and see. LED TV. 過嚟。冇錯啦，就係大家最中意嘅 Playhouse 啦！大家準備好跟 LED 一齊入去玩未啊？準備好就出發啦 ，Go！ 哇！一入到嚟個 Playhouse 就見到兩支好大嘅波板糖啦！呢兩支 Lollipop 一定好好味嘅啫，唔通呢度就係童話故事入邊嘅糖果屋嚟？哇！隻大象好可愛，好搞笑啊！佢着到成個聖誕老人咁喎！哇！成個波波池都好色彩繽紛啊！嚇？咩叫做繽紛？繽紛咪即係好多顏色，好靚咁解咯。LED 擒緊嗰埲攀爬牆，一定係薑餅屋嚟噶啦。小朋友，你哋覺得似唔似薑餅屋啊？一見到個斜滑梯 ，LED 梗係第一時間衝過去排隊玩啦。咦，斜滑梯上面嗰條係 dinosaur 恐龍定係傳說中嘅神龍嚟噶？小朋友，你覺得佢似恐龍定係傳說中識飛嘅神龍呢？咦 ，LED 唔係以為嗰粒真係真嘅波板糖，想拎起佢嚟食咁搞笑係嘛？咦，睇嚟 LED 想食咗個薑餅屋咁喎，佢又擒上個薑餅屋度啦。哎呀 ，LED 開心到傻咗啊！跌咗落嚟都開心到咁嘅。好緊張喎佢。不過睇嚟唔係淨係得 LED 咁開心喎。小心喎，呢個好危險㗎喎，呢個。我見到個個小朋友都咁開心㗎喎，你哋又睇得開唔開心呢？開心就繼續跟住嚟啦，隔離有個好長嘅千秋啊，我哋一齊過去玩啦！小心啲啊，好危險啊！慢慢行過嚟啦。過咗嚟啦，係嘛？呢個係邊個嚟㗎？哎呀，做咩啊？哎呀！
咦 ，Ellie BB 走咗去邊啊？你哋見唔見到佢啊？不如我哋鬥快揾佢出嚟啦！唔好跳咁出喎，會跌㗎喎。一出去啊！哎呦！啊！玩完先啦，如果哎呦！耶！拆禮物啦！哇！呢隻河馬都好可愛啊！佢着到成棵聖誕樹咁喎，大家睇下佢似唔似後邊嗰棵聖誕樹？咦！睇嚟 Ellie BB 又揾到新朋友仔一齊玩咯喎！耶！哇！同新朋友仔一齊玩真係開心啲㗎喎！我見佢哋係咁瘋狂咁玩上滑梯，好似比賽緊咁。你攰唔攰啊？上咗咁多，要唔要除件褸啊？但係都差唔多夠鐘咯喎。一講到就嚟夠鐘，你睇下佢幾咁緊張。我嚟啊，爸爸波，食玩㗎。睇嚟小朋友都識得爭取時間，珍惜時間㗎噃。哇！咩嚟㗎？冇嘢㗎喎呢度。咁樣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你哋將我哋分享，就立即訂閱我哋嘅頻道啦，拜拜。